今日係嚟到重慶嘅第4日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去附近嗰個場度，叫咩咧？嗰個叫咩啊？馬場。我諗住去騎馬啦，跟住嗰邊好似係可以有坐熱氣球同埋玩呢個四驅車，嗰啲越野四驅車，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會過去嗰邊。好，轉頭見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咧咪話嚟騎馬嘅，跟住咧佢個 location 係顯示一個商場嘅17樓咯。What？ 但係因為咧，我哋而家好疑惑咧，就係佢嗰個商場係嗰啲勁新式嘅商場，好奇怪。呢度可以行街添喎。呢度可以。呢度好。呢度係。同呢度啲 design 睇落係正常好多。那個營地，哇！最尾咧發現個營地其實咧就唔係呢邊個附近，佢 location 咧係 mark 嚟唔知做乜鬼嘅。我哋咧而家就到咗劉家坪站啦，咁咧個店家就會話去揸車過嚟接我哋，咁咧我哋就會直接過營地嗰邊。Yeah，let's go！正怪東南亞嘅感覺。我都覺得呢架車有啲東南亞 feel，有馬主仔 feel。冇，呢度真係重慶先有。我話買緊保險中，買個4蚊嘅保險，咁我哋就決定騎馬先。哇！嗰邊有好多馬，嗰邊就係啲馬啦。見唔見到？好遠啊，不過嗰邊盡頭就係啲馬。哇！怎麼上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這個腳是這樣嗎？哇！食草，你嗰隻係肚餓係咪？哇！我已完全係要自拍咯，而家呢個模係。哇！而家哇，得 can 同銀河影相，我隻馬叫銀河。哇！其實我單手煲㗎啦，已經好得意啊！佢哋揸佢哋，爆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揸鼓，揸鼓，哇！好彈啊！我嗰隻又行前咗啦。佢而家有種咧，好似馬嘅 simulator 嘅 feel， 就係前面有個碼頭，跟住就喺度行。銀河話：你嗰隻馬阻住咗佢啊！你見佢咩叫我閃上去？我好咗，冇事 OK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去緊玩滑翔，因為佢哋3個咧都唔玩，咁所以咧而家就得我一個，然後過去嗰邊滑翔嘅。咁咧就帶部機記錄一下，因為上到去咧就只可以用佢嗰啲拍攝儀器嘅，因為驚電，係啦，都危險嘅。所以我而家頭髮亂到呢個點啊，好好笑，因為我騎馬，跟
好似過山車好啦，而家第2期就去玩滑翔啦。好啦，轉頭見，拜拜。到咗啦，風景勁靚，呢個就係個山啦。我的鞋子會掉嗎？不會嗎？不會，也不會。你等會兒飛出去，往右邊看是長江，看那有船。再順便往右看哈，你就看到長江順着這個流下去，它是個 L 型，剛好是個 L 型，在這兒轉彎。哦，那我們等一下就降落在哪裡啊？就是剛才我們上車啦。哦，哇，這邊好高哦。然後我們要大膽的往前跑起來，跑的時候不能坐，不能蹲，不能跳啊，要一直往前面跑。會，我會跌倒嗎？不會。所以你說你是跟我一起？然後呢個就係一隻驚個山啊！好啦，轉頭就係用360同埋 GoPro 拍，就唔可以用呢部啦，因為呢部會跌落街。來，準備起飛，耶！哇，好可怕！我拿着，用我拿着，好可怕！1、2、3，Go！好，跑到空中去，跑到空中去，哎，對 ，OK。加速，不要坐。我坐了。What？ 哎，不怕的。哦。是跑的時候會怕。對，它是未知的恐懼嘛。對，其實飛出來是沒有問題。而家玩完個越野車，我已經除晒個裝備啦。咁咧啱啱咧，因為我哋越玩已經係越黑啦。跟住咧，我唔知我架車係冇燈，笑死。跟住因為其實佢有問我要唔要同其他人同車嘅，因為其實係女仔個力度問題咯。因為有時見到啲坑或者乜嘢咧，你要用個手，即係好似單車咁。但係因為佢4驅車咧，佢個力係要再咬得再勁啲。咁咧，所以咧就比較如果女仔玩嘅話咧，就要好注意控制啦，就即係唔可以踩太快啊，嗰啲要避開啲坑，或者見到坑就即刻要扭過去咁。咁咧，所以咧而家我哋就搭翻車出翻去大站嗰邊，然後我哋再翻屋企整理一下成身。好，謝謝教練，拜拜，謝謝你，拜拜，謝謝，拜拜。呢個係阿樂嘅，不過你用咗算。嚟到最後一日嘅重慶啦，睇下今日係煙霧彌漫，完全係勁大霧啊！好啦，要同重慶講拜拜啦。其實 Rachel 就係好中意重慶，我覺得係好玩過深圳，因為佢好多地方行啦，跟住佢啲嘢都好好玩。跟住因為琴日其實我哋去咗玩滑翔傘，玩咗騎馬，跟住仲玩咗越野車。呢啲喺深圳其實好難會玩到咯，因為滑翔傘本身要喺高山再落去，咁已經要去啲偏遠地方啦。咁重慶 Rachel 其實好近，但係重慶呢邊咧就會相對近啲，咁同埋咧。重慶呢邊呢啲嘢係集中啲嘅，同埋玩嘅時候呢係會放鬆啲同埋盡興啲，因為深圳真係好多人，即係例如東門啊嗰啲，基本上已經係遊客區啦，跟住有勁多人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成個 trip 啦，我哋每個團友都覺得重慶係好過深圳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 check out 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嚟到呢重慶嘅最後一餐啦，我哋呢就嚟食烤魚，就係
喂，一間佢觀音橋嘅烤魚，有炒飯咧，但係佢個炒飯係國王的炒飯，冇嘢嘅。哦，呢個涼拌可以拎，哦有涼皮啊，涼皮喎涼粉可以拎。哇，有豆芽添啊，你唔使加其實。佢冇提我。係佢冇提，佢淨係提咗我個蓮藕咯，少食。豆芽抌落去湯度煮，同埋喺度就食有分別。其實就佢都係嗰個料嘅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加咗個是但啦，最多可以出面再加。哦，跟住仲有小湯圓同埋銀耳湯。耶，烤魚到咗啦！哦，同埋因為咧隔離滴水，我哋本身坐嗰度，跟住咧就換咗嚟呢邊啦。好的，謝謝。咁咧，老闆娘就好好人，就同我哋講話個味道如果唔啱就佢隨時可以幫你調整。晒啦，剩翻少少配料咋。我哋食完個烤魚啦，烤魚超新鮮、超鮮甜，我哋係完全食晒㗎啦已經。咁咧而家咧，我哋就會諗住把握時間，因為我哋個機咧就 delay 咗，咁所以咧佢就多咗少少時間可以行多陣街。咁所以我哋而家決定行多陣街之後先去 call 車去機場嘅。我哋嚟到機場啦，而家咧就係喺 check in， 然後再入禁區行陣街。我有影下先，你推啊，我影你啊，你推，好得意啊呢嚿嘢，佢勁似嗰啲老人家健身車，但我以為佢本身可以騎上去嘅，佢唔得。有娛樂，喂真係有得睇戲嘅喎，但呢套都睇落好似好好睇。唔係未醉，好型啊！好啦，上機啦！A 係咪入邊係？好似係。唔係 A 係出。我仲期待佢會有熱食係冇熱食嘅，但係都好過冇啦。好，已經返到嚟深圳灣關口啦。咁今次呢嘅重慶之旅呢，就此完畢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。如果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嘅話，就唔會錯過我最新影片啦，仲可以撳埋叮叮鐘。咁如果有最新影片就 push 俾你啦。做乜嘢後背跳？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